大家好，我係 Martin。咁你哋睇到標題都知道，我今日想拍 Get Ready My Go Bag 啦。咁講之前呢，就想 update 下我嘅狀況嘅，就係我已經39週啦。係你冇聽錯，都冇講錯，我已經39週啦。咁我即將會喺聯合道順產啦。咁如果你係準備喺公立醫院順產嘅媽咪，都可以繼續睇落去啦。咁我亦都知道好多媽咪呢，通常係33週已經執定個走佬袋，以備不時之需啦。但係我就一個字啦，懶啦，所以咧呢幾日先開始執嘅啫。咁事先聲明啦，我今次執嘅走佬袋呢係雞精版嚟嘅啫，可能冇其他媽咪執得咁 detail 嘅。咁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咁匆忙先嚟執呢個走佬袋呢，咁都可以作為一個參考睇下啦。我哋開始啦。咁首先呢，我會分3部分嚟講啦，一個就係平時嘅出街袋啦，一個就係媽咪嘅走佬袋同埋 BB 嘅走佬袋啦。咁我平時出街嘅出街袋呢，就係呢個一個白色嘅背囊啦。咁裏邊呢，就有4寶銀包、電話、鎖匙，仲有一個就係隔尿墊。包裏邊一定有少少嘅錢啦，就貨你突然間真係生得啦，咁都起碼有啲錢去飛的啊，點都好啦。咁裏邊有 BB 爸爸嘅 ID 卡副本同埋你自己 ID 卡啦，仲有你嘅覆診卡嘅。咁電話就係一有咩事都好，可以即刻打電話俾人求救啦。咁呢個基本常識，我諗大家都會知噶啦。而且鎖匙就係如果你身邊有信得過嘅朋友啊，點都好啦，咁可以即刻叫佢返你屋企幫你拎個走佬袋過嚟啊嘛。而隔尿墊就係如果你突然間生得嘅時候，咁起碼你飛的去醫院嘅時候，咁你都唔會整污咗人哋架車啦咁樣。咁呢啲就係我所謂嘅4寶啦。其次就係媽咪袋啦。咁媽咪袋裏邊會有啲咩呢？提前講明先啦，因為呢，媽咪好多嘢都係用完就即棄噶啦，所以呢，我建議大家如果用媽咪袋，即係我個袋呢，最好都係環保袋啊，或者用完就可以抌得啦。因為醫院呢都有好多細菌嘅，最好就用完抌咗佢，費事帶埋啲細菌返屋企啦。咁我個媽咪袋呢，就係一個環保袋嚟啦，都幾多嘢啦。咁講咗啲即棄啊，又係一塊隔尿墊啦。咁我唔知聯合會唔會提供啦，但係都買嗰陣時咧就有多幾塊，帶定去都冇壞嘅。之後呢，就係媽咪 M 巾啦，即係我啲孕婦 M 巾啦。我帶咗2包啦，因為我唔知會唔會有咁多惡露需要用到2包咁多，但係帶定都冇壞，因為都係即棄嘅啫。咁有媽咪 M 巾之後呢，就要用媽咪嘅即係免沖洗底底。咁呢啲免沖洗底底就係又係用完即棄啦，我都係帶定2包嘅啫。仲有如果你係餵人奶嘅話呢，咁佢哋都會即係叫你準備自備嗰啲乳墊，係啊，呢個係我親戚用完之後就俾我嘅，咁都係帶定佢冇壞啦。咁仲有一包 tissue， 咁佢哋都會建議你一定要帶嘅。咁講完啲即棄啦，咁我哋就講一啲清潔上嘅用品啦。咁我建議清潔上嘅用品呢，通常揾個袋仔一次過裝晒佢啦，咁就係方便你去廁所啊，即係沖涼啊，點都好啦，一個袋帶去就唔使煩啦咁樣。咁都係我啲基本淋淋滲滲嘢啦。dry shampoo 呢個係 Lush 買噶啦，都好多媽咪推薦買呢個，因為呢個冇味啦。咁而且我係有一啲變態潔癖嘅，所以呢，我就買咗一支大版啦，而且屋企都有幾支 dry shampoo 啦。咁就最好帶定啲放媽咪嘅濕紙巾啦。咁 BB 都要用濕紙巾噶嘛，咁就可能你自己提前買定啲 tester 去試嘅時候呢，覺得邊啲唔啱 BB 用嘅時候，你咪拎嚟自用咯。咁抹咩都好啦，帶定冇壞嘅。之後一啲放媽咪嘅棉啦，雖然唔知最後會唔會用到，或者會唔會即係放你用或者放 B 用啦，但係帶定都係冇壞嘅。咁就仲有嘅就係呢 set 牙膏、牙刷、洗面奶啊，嗰啲茄哩夸啦就喺晒裏邊啦。呢個係醫院必須要媽咪自備嘅，所以記得要帶去啦。咁我
我有個好好嘅提醒，就係我自己帶咗一嚿番梘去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薑梘嚟嘅，咁個套自己外配啦。點解要帶定嚿薑梘呢？因為我唔知醫院會唔會俾你沖涼啦，但係帶定佢冇壞啦。呢句説話講 N 次，同埋聽人講，其實你生完 BB 已經算係坐月嘅一部分啦，所以啲媽咪就話盡量唔好用水喉水去洗手啊、沖涼啊，點都好都唔好啦。而如果生完 BB 就係坐月嘅部分，咁帶定嚿薑梘去洗手啊、洗面啊、洗咩都好啦。如果有得沖涼更好啦，可以即刻用到啊嘛。咁呢個都係比較重要嘅，就係咁啱我喺開倉大減價嘅時候揾到，就係真理沖洗瓶，即係呢個係貨你去湯力嘅時候洗 gap gap 嘅。咁你揾唔到唔緊要嘅，都醫院嗰邊都有得買啦呢啲。咁之後個袋裏邊仲有啲咩呢？就係一袋我出院着嘅衫啦。咁我唔分享啦，都係來去都係我啲㗎啦。有樣嘢仲要講就係要自備拖鞋。因為我記得醫院係唔會提供拖鞋嘅，咁最好就自己帶備一對啦。咁我呢度就 Uniqlo 買嘅，大減價買嘅。咁同埋就帶咗一個水樽，咁呢啲熱水壺咁樣啦，咁就方便你到時如果你下面痛呢，又唔想行嚟行去呢，咁生完 BB 好攰噶嘛，又想飲水嘅話呢，就可以喺床頭即刻拎到啦，唔使咁麻煩。咁講完媽咪袋之後呢，咁就講 BB 嘅袋啦。咁 BB 有個走佬袋有啲咩呢？咁因為好多嘢呢，其實醫院都要提供晒俾你噶啦。咁主要都係我套出院衫嘅啫。咁我就會帶一個背囊去啦。咁就係放 BB 嘅嘢嘅。咁就 BB 袋裏邊呢，最基本呢，就係有一袋初生嬰兒尿片啦。咁我就用咗個袋裝住佢，因為我裏邊仲有其他 BB 一包包嘅嗰啲初生嬰兒嘅 sample 啦。咁費事一包一包散散，咁就好麻煩。跟住呢，就一啲 BB 嘅棉褲抹 BB 嘅。咁因為我買嗰啲呢就好大包，我就費事帶去用唔晒，又要拎翻屋企，咁好麻煩噶嘛。咁所以呢，就拎個袋裝住佢。咁除咗我啲棉之外呢，仲有啲 BB 濕嘅濕紙巾棉啦。咁帶過去都冇壞嘅，都細細包包，方方便便咁樣。跟住之後就係一啲 BB 嘅紗巾啦。咁我唔知到時會唔會用得着，但係帶少少去冇壞。之後就一袋 BB 衫啦，同埋最底呢，我就放咗一條 BB 嘅包巾放去出院着嘅。咁如果你想知道啲 detail 啲呢，我就會喺下面 info box 度寫低晒啲嘢噶啦。咁以上都係我執走佬袋嘅嘢啦，咁係我個人覺得係必須要帶去嘅。咁我都聽好多媽咪講呢，其實醫院會為你準備好多即係生嘅，即係好似睡衣啊、BB 用品，佢都要準備晒。所以呢，其實唔使帶咁多。而且我個人有個習慣啦，就係好似去旅行咁樣，執嘅行李呢，盡量就帶咗出去，就唔好帶翻屋企，因為出邊啲細菌一定比你屋企多噶嘛。所以就盡量唔好帶咁多細菌翻屋企啦。所以用完嘅我就盡量劈出去。咁就好似啲 BB 棉咁樣，你用完之後咁就可以拜拜啦。咁你如果帶一大包呢，一定用唔晒噶嘛。咁你喺醫院呢，其實只係住3日2夜嘅啫，應該啊。咁就唔使帶咁多，唔需要好似走佬咁樣嘅。所以我就執最基本嗰啲啦。咁其實如果有啲準媽媽好似我咁臨急抱佛腳啦，或者你依家仲未執嘅，但係已經就嚟生啦，或者已經生得啦，咁點算呢？咁其實醫院呢都會有 7-11啦，或者咁有啲貨孕婦嘅店喺醫院裏邊啦，咁佢就直接貨你可以即刻買到晒你要嘅嘢，咁就唔使擔心咯。所以好似如果你依家好似我呢個case 咁樣嘅話，都唔使擔憂嘅，唔好俾咁多壓力自己，同埋你身邊一定要有人幫你買齊晒噶。相信身邊嘅人，相信自己就 OK， 放鬆個心情去生 BB 就 OK 噶啦。咁我都喺度祝各位媽咪，如果你睇緊我呢條片就嚟生得嘅話咧，希望你順產或者開刀成功啦。咁我今次分享就係咁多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